佢而家防守緊呢個頭部啦，因為對手攻擊緊阿思韻個頭啦。咁隻左手咧就叉出去懟住對手個頭，等佢咧攻擊得冇咁厲害。咁另外一隻手咧就包住個下顎同埋個人中位，等佢啲拳頭打埋嚟嘅時候咧，冇咁容易令到啲拳可以打得暈自己咯。隻眼咧俾人打嘅時候咧，一定要擘大咯，一定唔可以眨眼啦。如果眨眼咧，就會睇唔到對方點樣打你噶啦。每當我攻擊完之後咧，就一定要擺翻好個裝，保護翻好少少。咁而家呢個十字擋咧，就係對手打肚嘅時候咧，就一個防守嘅招式嚟嘅。咁佢呢個保護有咩好處咧？可以擋住晒去攻擊嘅肋骨啊、雞心位啊同埋小腹位嘅。隻手咧就一定要呈現呢個十字形，咁咧就會擋得會好啲啲。兩隻手一齊擋又有力啲啲咯。你將啲力量擺喺邊邊，就唔好隻手擺喺邊邊。咁而家做緊呢個咧就失擋嘅動作啦。咁當隊友踢腳埋嚟嘅時候咧，你盡量就用自己個膝頭哥擋翻開你對手嘅腳。但係個平衡咧要攞得好好喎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好似俾人踢嘅時候咧，踢翻跌你，因為呢一隻腳擋嘅時候咧，個平衡又難啲啲嘅。呢個動作有咩好處咧？如果對手踢埋嚟，你唔擋嘅，或者你用咗第二個地方或者腳徑啊、腳板嗰啲位置擋佢咧，咁你就會好痛咯，唔係好易傷咯。但係如果你用個膝頭哥擋佢咧，咁咧你就唔會痛，但係個對手咧就會好痛啦，因為佢將個腳徑啊、上寸、下寸位踢落嚟嘅時候咧，係都好難受咯。我裝先。當對手咧埋打你或者佢踢你嘅時候咧，你就拎嘅膝頭哥，將腳掌向前掗出嚟，落地俾翻我，就唔需要太大力嘅，就向前掗向對方個手位置就 OK 啦。等佢埋唔到力，都係用腳踭，都係用腳前腳掌。係，試下一拎起膝頭哥就向前掗出嚟，落地俾翻我。我都唔使用好大力，唔使用大力嘅，令到佢防守，令到對方咧埋唔到力。咁就 OK 嘅，所以你動作要快啲，一掗完咧就即刻落地，一掗完即刻落地。咦，咁腳長會唔會着數少少啦？跆拳高手曾思敏教咗我衝拳鞭腿，再加埋我後天嘅努力，陸師妹接招啦！冇理由㗎，我散打根本咁犀利，點解我俾你打散嘅？哎呀！你有前冇後，點會打得贏我啊？再看招啦！打 K1 啊，除咗進攻之外，防守都好緊要㗎。